'lift門咧，有隻小鳳仙裝嘅女人拖住個僆仔。我記得我係熄晒所有嘅電視同燈，跟住第二日一翻去嘅時候咧，我開鋪咧個電視係開着咗。農曆7月14又到啦，究竟你嘅行業同辦公室有啲咩靈異事件？我哋即刻就去問下人啦。咁啊凌晨4、5點先收工啦，咁你前面 lift 冇咗啦嘛，咁你搭貨 lift 啦，點知一開 lift 門咧，有隻小鳳仙裝嘅女人拖住個僆仔。咁你嗰時太眼瞓啦，你就唔為意啦，咁咪照搭啦。跟住但係出 lift 之後咧，我再望清楚，其實係冇人同我一齊行。之前翻迪嚟咧，百之年嗰度咧，即係佢係雙人嘅，咁咧就見到有個女仔啦，同埋佢個男朋友一齊啦，咁咧就但係咧佢個腳上面咧就多咗個細路女嘅，咁跟住咧咁就諗住叫嗰個小姐，即係淨係可以2個人嘅啫，咁但係佢就話得2個人咁樣。夜晚嘅時候啦，咁咧就去派 flash， 咁派 flash 嘅時候咧，就見到有個着得好荒謬嘅一個類似日本人啦，咁咧就經過，咁但係塊面係勁白，跟住同埋咧佢。見佢 sense 到我朋友見到佢嘅時候咧，佢個頭咧係向住後面係90度咁樣擰去後面望佢。問過晒所有嘅同事啦，咁佢都話成晚都係冇見過有一啲咁樣嘅類似客人係有 check in 過啊，或者出現過啊嗰啲咁樣咯。咁好夜收工，咁跟住去男廁，其實得我一個人啫嘛。咁有沖廁聲咯，004有沖廁聲咁樣咯。咁咪寒一寒嘢，諗住想入去睇嘅，但係諗下都係唔好咯。我屋企做茶餐廳嘅，有一日咧，突然之間去到最尾咧，突然之間我收晒所有嘅嘢啦。我記得我係熄晒所有嘅電視同燈嘅，跟住第二日一翻去嘅時候咧，我開鋪咧個電視係開着咗。播緊啲咩啊？播緊 TVB。